又嚟到與文師傅有個約會啦！今日咧好歡迎阿 Crystal 喎，我哋咧洗水管工程嘅專家喎。Hello，文師傅。你好，你好。真係好好奇喎，一個嬌滴滴嘅女士咧，點樣走入一個男人嘅工程嘅世界咧？仲要係喺啲水務工程添喎，你點樣入行㗎？其實咧，一開始咧，我本身都係同大家一樣咧，只係一個打工嘅人士嘅啫。咁但係咧，我本身屋企咧係有裝呢個嘅濾水器嘅，就成日發覺點解個濾芯咧咁容易黑嘅咧？可能係幾個月就要換一次，幾個月又要換一次。咁你知嗰個濾芯咧嗰個價值都不菲㗎啦。咁我就諗下究竟有啲咩方法可以去解決咧？咁於是咧我就上網揾到原來咧係而家有呢個技術咧係可以將水管一啲嘅污垢咧去完全清除嘅。咁咧清除咗之後咧，嗰個飲用嘅水啊都會安全啊健康好多。因為我本身咧屋企咧都有養狗仔啦，你見到我今日都有帶佢上嚟啦。哇！唔怪小狗咁大隻啦，原來飲嘅水咧對嗰個小狗嘅健康都好有影響嘅喎。係啊，你會見到佢個毛色咧都會靚好多㗎。咁做咗洗水管呢個工程咁耐啦，咁會有個人迷思㗎，即係覺得哇，我屋企已經即係可能個單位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啦，特別可能啲洋樓或者唐樓咁啦，哇，會唔會揾你洗完水管之後啲水管爆晒㗎？絕對唔會嘅，因為其實咧，我哋去洗水管之前咧，我哋會揾合資格嘅持牌水電工匠咧上嚟去睇下嗰個水管咧本身有冇裂開啦，嗰個水壓嘅問題啦，或者係有冇滲漏嘅。如果係有呢以上嘅問題咧，我哋係唔做得嘅，一定要去搞好晒呢啲問題咧，我哋先至可以開始呢個洗水管嘅工作嘅。咁人要 body check， 層樓都要 body check 啦。揾你睇完之後咧，發覺可以做到咧，先會揾佢哋做嘅。冇錯。同埋會唔會係都係用啲高壓水槍咁樣去洗㗎？我哋咧本身係有部高周波嘅脈衝洗水管機嘅。脈衝洗水管機。係啊，其實就係用水同氣咧去作為一個媒介，打一啲氣泡入去咧，令到將入邊管道嘅污垢啊、沉積物啊去剝落，然之後去分離去嗰個水管出嚟。即係好似我哋洗眼鏡咁樣。係啦，冇錯。咁唔怪之得可以保持住嗰個水管個狀態良好啦。做咗咁耐咧，有冇啲趣事分享一下？可以啊，其實咧之前我遇到一個客戶咧，佢嘅太太咧，其實就覺得我自己屋企嘅水都好乾淨啊，我開出嚟都係透明啊，完全冇問題喎。但係我哋當做咗嗰個水質檢測嘅時候咧，發覺其實佢個含菌量咧都係超標嘅。哇！係啊，咁於是咧佢個老公咧就一定好堅持話唔得，我一定要去洗。咁結果咧洗完出嚟之後咧，佢入邊嘅水咧嘅污垢係全部都係黑色嘅。好恐怖，好多污垢。哇！即係佢其實嗰啲污垢咧就藏咗喺條水管嘅周邊。係。哇！即係變咗佢慢慢咁樣去荼毒佢哋喎。係啊，冇錯啊，因為本身呢個管道咧其實都有成幾百種、幾千種嘅細菌嘅。咁我哋坊間咧見到一啲大腸桿菌啊，或者一啲退伍軍人嘅菌咧，其實都會喺呢啲管道咧度滋生嘅。嗱，即係正如啦，考下你出年咩年啊？馬年啊！馬年嗱，出年咧就叫丙午馬年啦，我哋叫做赤馬紅羊之年嘅第一年啦。咁赤馬之年啦，心腦眼血管咧特別容易出事嘅喎。如果本身咧屋企已經啲長者啦，或者你自己咧已經有三高問題咧，其實你條血管裏邊咧可能已經係有一層我哋叫做沉澱物㗎啦。同水管一樣咯。如果突然間有啲特別出年呢個年運啦，個火咁重咧，容易血管嗰啲容易出事嘅。咁某程度上啦，捐血可以化解啦，body check 啊，然之後快啲及早治療啦。咁人需要 body check， 水管都需要 body check 啦，可以揾阿 Crystal 幫手啦。喂，咁借助呢個機會啦，咁嚟到譬如呢個廣大嘅觀眾，咁有冇啲咩特別優惠俾咗佢哋啊？梗係有啦！我哋而家咧直接去送一個免費包俾你啊！我哋嘅持牌嘅水電師傅咧，可以直接親自上你屋企咧去做一個免費嘅水質檢測嘅。咁而加上咧，我哋而家送一個1+1嘅優惠。如果咧係做完水質檢測之後咧，去即場去用我哋呢個洗水管服務咧，我哋會送埋呢個洗冷氣服務添。幾好喎！嗱，打呢個優惠碼文師傅3個字就可以獲得以上嘅優惠啦。不過都想問下咧，
即係唔好介意啊！哇，會唔會咧一叫你哋洗水管咧，哇搞幾日啊？又可能 set 晒啲架啊，或者我搞到我幾日都沖唔到涼咁樣㗎？唔會嘅，其實咧我哋嗰個原理係非常之簡單嘅，基本上咧個時間係個半至2個鐘就可以做到啦。咁簡單嚟講咧，師傅首先會閂咗你個全屋嘅水掣啦，然之後我哋打啲食用嘅檸檬酸落去個管度，去攝翻啲污垢出嚟嘅。咁然後用翻我哋嗰個高周波嘅洗水管機咧，將啲污垢分離，然之後帶翻出嚟就可以㗎啦。哦，咁都幾簡單喎。係啊。咁即係基本上我預大約2個鐘頭時間，你哋都已經可以做得到㗎喎。冇錯啊，其實我哋2個鐘嘅時間咧，就已經可以解決到你幾十年嘅水管問題㗎啦。哦，嗱嚟緊啦，差唔多過年啦，好多人咧都諗住要大掃除啦，鼓勵大家大掃除，風水啊嘛，個風嘅流動少啲雜物咧，一定係好事嘅。正所謂財不入污門啊嘛，乾淨企理啲，揾錢都會易啲啦。咁屋家居要清潔，水管都需要清潔喎。揾我哋洗水管達人啊 Crystal 幫手咧，就一定幫到大家啦。咁啊，祝大家生意興隆，財源廣進，心想事成，恭喜恭喜！恭喜恭喜！